Kuala Lumpur presenting to you 陳奕迅先生。It's been a long, long while。對上一次2023年係演唱會啦，歡迎晒陳奕迅。Hello， 大家好。好開心見到大家，哇 ！This is amazing。Is this what you expected？ 有唔有諗過真係咁多人？佢哋咧頭先我有睇過現場啦，大概2點喺度排隊啦已經。多謝大家。應該講係咪？Selamat malam。Selamat malam。Selamat malam。難得見你一面啊 ！Good evening。係啊。對上一次係演唱會咧，Vian Dreams 嘅時候嚟到馬山開咗3場，半個小時啲飛賣晒，3場爆滿。2023年嘅5月份，所以都一眨眼就已經2年幾啦。Axiata Arena。哦，有，係啊，所以你記得。Yeah。因為你做訪問嘅時候，我聽過你講一句，我有少少感受嘅就係你覺得馬來西亞你嘅歌迷、你嘅觀眾係好純粹嘅，好熱情啊！好開心啊！你俾好多開心喎，即係見到已經好開心。係因為你哋係永遠都係咁。多謝大家，多謝啊 ！Hello， 後邊嗰啲。我知道大家而家拍緊嘢，係啊，輕鬆係因為做完咗個 tour， 因為做 tour 係咯，我唔可以病，而家我可以病，而家可以。唔好話冇咁講。發生嘅嘢咯，同埋點解會創作呢？其實一開始嘅時候有冇真心 plan 個 Vian Dreams 係行182場？冇諗到咁多。即係見步行步。即係睇下今年、明年 plan 下邊個城市。其實係一路做一路睇下嗰個城市嘅有冇人想睇。唔係真係唔知嘅 Vancouver 啦，有係咯好多6個地方 ，San Francisco、Anaheim 即係 LA 嗰度。咁跟住就澳門 Venetian， 跟住就 Shanghai、成都、杭州。Shanghai，然後你記得㗎？我記得晒。個 sequence。即係 the sequence，sorry，the sequence。上海、成都、廣州、廈門，跟住放假西安、南京、武漢、杭州。大連。未到。杭州之後就到寧波，跟住先大連，跟住先去翻杭州，因為之前訂咗。咁跟住就再去泉州、蘇州。跟住深圳、合肥，最後跟住就高雄，即係去完台北就2年後去高雄，跟住就海口、北京，最尾就係啱啱2個禮拜前喺麥加。你記得晒，好犀利！我睇佢無數訪問，我好清楚佢好記得1995年參加新秀㗎啦，然之後你對於 timeline 呢樣嘢你好記得，我又唔好想聽到。呢啲應該都係幾年嗰啲嚟。呢啲幾年？睇前其實我好彩，仲有好多後生嘅。係啊，我有發覺頭先咧，即係我搜一搜啲人。多謝佢啲媽咪爹哋媽咪，因為可能係佢哋細個已經係咁成日喺屋企聽。咁啊，咦咩咁熟嘅咧？呢把聲可能聽得多。有沒有90後、00後一整的一樣的問題？就是有些人擔心說，哦，你也放話說，我都累了，我覺得這個 show 很 complete。接下來可能會花一段時間跟自己相處一下，就都唔係嘅，都同大自然都同大家都可以相處下，不過有唔同嘅，即係放鬆啲咯。因為我哋在場除咗馬來西亞嘅歌迷，有新加坡嘅，有內地嘅，有香港，有好多啦。同樣都會擔心，我今次喺台上見到 Eason 之後，對下一次會唔會有很久很久以後？我唔會，我很久會唔會？唔會做 show 住咯，即係唔會做表演住咯。不過可能。唔知邊個做嘉賓咁可能，即係咁講啫，即係
for example。啱啱想 promote 啲島俾你啊。係咯。你潛唔潛水㗎？未識。試下。不過可以。係啊係啊。好想見下個。因為有一啲咧真係可以，就是可以騰片嘅，即係有啲好想佢喺台上邊同大家分享下佢嘅感受。再次多謝晒大家喺現場等咗咁耐。之後咧，我哋將會有一啲影相嘅部分。我先俾媒體影咗 Eason 嘅獨照，然之後咧 Eason 將會去到紅地氈嘅下方，然之後我哋會有一個即係 back facing。Only Malaysia。非常 dream 嘅 sharing 咧就喺香港，再嚟佢就嚟咗馬來西亞。真心多謝你，因為難得有一個歌手咁個 level 嘅歌手做咗182場出。Everyone from the back，OK，我哋而家咧有影相嘅部分啦。我哋有請媒體 Eason 影張相先，亦都多謝晒嚟到嘅現場嘅媒體啦。我哋環球唱片公司嘅所有同事啦、前同事啦、前同事啦。Thank you very much， 我哋多謝晒現場嘅所有嘅媒體啦。If you don't mind， 我哋旁邊亦都有。Thank you。係啦 ，If you don't mind， 我哋。Thank you， 多謝晒。OK， 大家亦都可以透過等陣我哋喺 Connection 有個 pop up 有啲 QR code is the only。Thank you， 謝謝在場的所有人，謝謝。OK。Once again, a wonderful Tuesday night. We have Eason Chan in the house in Kuala Lumpur, right in front of Pavilion Kuala Lumpur. And also present have the access for the premiere. Please proceed to Tadi Cinema. We'll see you in a bit. 再次歡迎晒大家嚟到 Pavilion Kuala Lumpur， 亦都再次多謝晒 Eason 陳奕迅，多謝晒，唔該晒 everyone，have a wonderful night， 多謝晒大家。